係咪好想咁近距離睇到咁得意嘅企鵝仔呢？今次就教大家點樣喺旭川動物園企一個靚嘅位置，近距離接觸咁得意嘅企鵝仔。大部分企鵝散步嘅日子都會喺朝頭早11點鐘同埋晏晝2點半。如果想近距離接觸企鵝仔，千祈唔好企喺上面，因為上面條賽道特別闊，好難近距離接觸到佢哋。佢哋散步嘅路線會由上面行過嚟，再轉入呢個彎位，再打入直路行翻屋企。所以喺下面呢個彎位等佢哋就最近距離接觸佢哋啦。睇下上面鬼死咁闊，啲人又多，逼到一嚿嚿咁樣，有冇得近距離接觸佢哋？等佢哋轉埋呢彎位落嚟，咁就 fit 啦。轉到落嚟呢條直路空間多啲，同佢哋嘅距離又近啲，真係伸手都可以摸到佢哋嘅。可惜唔可以咁樣做。睇下佢哋幾得意，真係好想伸手摸下佢哋嘅心口啊！一個個排晒隊咁樣行，好似小學生翻學咁樣啊！散步去到最後嘅終點就係翻佢哋嘅屋企，所以大家嚟到旭川動物園，知道要點樣企啦。完。